各位观众朋友，今日过好冇？我係阿明姑劉浩明，歡迎收看《福起來》。他們的歷史雖然可以追溯到我哋嘅史前時代，但是真正有記錄嘅時間，差唔多係喺17世紀我哋嘅荷蘭時代時間。後來都開始聽到我哋嘅產生過我哋嘅治理台灣嘅時間，然後喺到我哋喺天上最常看到嘅清朝嘅時代，然後日本人治台嘅時間，一直到國民政府來台到現家。但是我哋喺學校學歷史嘅時間，大部分都係對大事件開始學，我哋叫做要改變歷史嘅大事件開始嚟學，我哋從來唔會對族群嘅方面來學習我哋歷史。我哋今日有請到嘅係我哋屏東在地嘅漫畫家，而家用伊嘅作品《綠隊風雲村》來同我哋講客家人嘅重要嘅歷史。我哋馬上來歡迎我哋嘅阿金先生來到嚟現場。主持人好，還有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莊崇金，我係美濃人，現在喺啲屏東市地區做漫畫嘅創作，有啲學校教書。阿金先生，我即個提供，即個花10年嘅時間來出嚟一3本綠隊風雲村。咁你當初做乜想要出一本書呢？講你幾時節出一本書嗰時，你即個係想法係乜嘅？其實我出一綠隊風雲村3部曲，頭先係一本。叫做客家同綠隊嘅故事，這是第一本介紹我哋客家歷史嘅故事。過去2年，因為嗰時間我看到講我哋老輩幾少看到我哋客家嘅漫畫書啦，一概全部文獻文史嘅嗬。我面講更加一個時代，小朋友後生嘅愛看書來講，看漫畫國劇啦，故所我哋面度講嗰時間我做幾本書。簽書到我哋客委會嗰度總管，還有文化團體嘅先生，同埋鼓勵做啲繼續下去。故所我哋創作一個綠隊風雲村3部曲安尼。咁你即個開始想要用我哋漫畫來去介紹我哋一個故事嘅時候，歷史嘅故事嘅時間，我想第一個可能問到講，咁也南部嘅客家人嘅族群係乜嘅？我哋講我哋南部客家人族群叫綠隊嘛，嗬。你咪先同我哋觀眾朋友紹介一下講，綠隊係哪綠隊啊？綠隊都我哋講前後左右，中先鋒啦，安尼最後期啦，今日看到我哋地圖隻個，我有帶阮一個地圖來，睇下咧，觀眾朋友我哋看到幾地，講緊我哋綠隊今日分布嘅，區域係啥物乜嘅所在，安尼看到個清楚。今日喺屏東同高雄兩個鄉鎮地區都包括我哋綠隊啦。高雄有4個鄉鎮，屏東嗰度，屏東有8個鄉鎮。那第個以前其實一開始係綠隊，乜就綠隊嘛，嗬，而家到7樣，咁後來做乜又變成綠隊也係啲名？一個要講到頭牌嘅故事啊，嗰時候嚟講，因為一個故事是對1721年開始。今日如果講嗰時節有一個好多人講阿伯王，我哋客人講阿媽王係阿媽王，一個做一季啊，做一季同我哋客家有親太人緣，因為做一季時間，因有我哋客家綠隊，主要是安尼人緣來嘅啦，佢做乜佢我哋做一季時間，我哋做一季唔係客人啊，做乜我同我哋會有客家會有乜關係？後來要形成我哋咧，唔講個綠隊嘅一種形成嘅方式咯。講到一個講到一個最重要嘅人，都天嘅主角，伊名叫土橋人。土橋人咧本身伊唔係客人，唔過伊頭擺路喺啲我哋合作，同我哋幾多合作嘅朋友都淡定嘅啦，都幾好。伊本身都有做條官司。做官司咧，都對伊幾有意義啦，應該欠錢嘅啦，處理事情咧，伊會出頭。故所佢都受到大家人嘅歡迎。伊都因為伊同頭多講嘅阿媽王做一季兩殺都初犯嘅，初犯嘅時間，阿媽過來又同做一季攞唔來，做一季愛辭要前面算賬。因為伊本身都帶阮幾多人客莊嘅子弟咩。故所以一個莊都雙啦，我哋客莊嘅順風嘅，故上咧消滅我哋客家莊。我哋為到抵禦一個水鬼，讓有成立
咱更加讲的绿队军。啊，不过迄时阵唔免喊做绿队啦，迄时阵喊做七阳。咁我相信观众朋友各想提讲，咁几摆台战哦，乜嘢样啊？当然客庄样啊，咁无客庄做咩嘅？唔无安尼更加厉害开讲嘅。咁係咪講幾擺戰爭以後，我哋客人都發現講，哎呦唔錯講，我哋可能我自家組織方來保護自家，係咪安尼樣嘢？如果我哋後來都開始有綠隊啦，變成安尼一個形式啊？當然是安尼啦。好，頭先我哋講嘅杜建業一個故事以後吼。可能我哋客家綠隊一個軍事的組織啦，吼都冇散去，都變咗一個宋批評，宋批評不過宋批評嗰時間都冇像上戰時間咁多年，上戰時間總人數欣賞嗰時間是講咗12000人啦，過來變咗宋批評嘅時都冇咁多嘅，都變咗差唔多1800左右，都一隊600人，一隊50人啊，過來一隊有300人，6隊南疆都1800。嗰時間都差唔多維持差唔多1800年嘅宋批評，都變啦保護地方嘅一個軍隊嘅。其實安尼1800人安尼見談好來講，冇乜多人啊，但是喺早期其實我真係當時嘅人口冇咁多，可以打仗嘅人其實嘛冇咁多，其實算下來，其實嘛算一個國泰一個我哋講武裝團體嘅呢吼。一個統人幾多年啦，嗰時間因為最貴嘅時間啊。因為伊迄時間歷史記載是講，他們有2萬人啦。同我哋泰戰都多啲嘅新陽同萬丹嘅。萬丹其實係我哋客莊嘅發源地，都我哋講蘭莊啦，蘭莊嘅時候係萬丹。天拜我哋睇嘅都講同上邊時間都改到我哋綠隊嘅肢體，推白嘅中路嘅地方都係嘅萬丹嘅宋天廟。嗰時間有人講係嘅女配媽祖廟啦，其實唔係女配媽祖廟，嗰時媽祖廟都係唔係去啊，一般人樣去媽祖廟，嗰時間冇可能去吧？2002年嗰時間都係萬丹啦，應該係萬丹，因為依照我哋台灣地理嚟看台灣屏東嘅平原最早開墾嘅就是東港新陽入嘅，客人對2條海上來嘅，一條路東港海。一條路臨邊海，東港海一上來路萬丹足田嘅，然後對右邊駛到萬萬，左邊路駛到果樹嗰邊依邊，臨邊海上來當然都嘉東新皮，加萬萬安尼，一個部分嚟講都係我哋客莊嘅一個詳細嘅一個歷史啦，當然啲時間後來唔係講都安尼。各位都過到幸福快樂嘅日子冇咁簡單啦，嗰時好多人同客人因為一個主義佢戰爭以後都變咗極因素嘅。嗰個古時候講明白客莊平常冇事情嘅時間，好多人都欺負人客人，有戰爭嘅時間，客人都係保因素嘅。都嚟滅好多年，嗰度都人人上報咩都冇事了，嗰度變咗一個清朝都利用一個機會嚟分化兩個族群。當然呢個時間嘛，唔係講客莊同好多年攞唔來啦，同平埔嘛攞唔來，連好多種嘛即係攞唔來啊，要種族遷族啊，嗰嚟幾多我哋歷史故事全部都同族群有關係啦，都海釣嘅幾嚴重，喺清朝時嗰陣尤其推我哋推翻一個所在啦。因為我哋從頭萬世睇讀歷史嘅時啦，我哋從頭都讀到一篇都講閩客械鬥，但是後來我哋會發現到講，其實一種東西唔可以去簡化成講，如好多年同客人嘅一種爭鬥，因為其實嗰時陣他客人都對大陸來嘛，其實一台灣亂世，那漲水。漲天，你開始喺台灣人，一聽到平埔族在漲啊，可是媽唔係講幾簡單講閩客械鬥一件事情，同時都講其實就同我哋現場講嘅，好多年前輩嘛有前族同漳州啊，漳族同前族兩派本來都打來打，有時間客人要同個少年嘅嘅前族人合強下，然後去打漳族，也有時漳族人要同前族人強下，要打客人，可是嗰時其實為到他個人係一塊地方，去爭資源、爭水源。可是多少少以前會有安尼嘅一種人講武裝衝突安尼事情出來啊。可是其實嗰時就
黑人同火龙人，其实我哋路对我哋中国来吧，佢从我哋嘅门牌上面，可能事情都同样啊。其实就係咪可以用一本講，譬如我啱比較上邊嘅時間，我哋提講我一家人係火龍人還是黑人，其實有按樣我一分配講，我今日啱比較邊嘅奶，譬如邊嘅相種嘅，可是也同我哋話相種嘅同樣啊，我哋啲嘢火龍人係嗰度嘢多，嘢火龍人嘅嘢譬如咪如西塊睇，但其實有乜嘅樣嘅事情可以分配呢火龍人同黑人？嗰時節哦。因為嗰時節客家嗰時節有我哋講13體種64世種嘅，一般基礎是2位啦。第一擺上陣好多講我哋講一個做一季嗰時節，我哋10個都叫嘢時間，都比較下來咩？啊，都叫嘢全部都走我南部去咩？如果走我嗰邊係南部，我哋屏東也會來啦，都嚟拼咩？幾多我哋行人淡定啲啊，都走嚟拼啦。我哋做一季有利用一個機會來撩伊，順勢我嚟教滅我哋客家莊，因為本來都我哋客家莊都聽唔順咩，我哎呦初番嚟又唔興啊，嗰個清火錯啊，都講咁我哋生產量咩嚟啊？啊，嗰時節第一擺睇戰啊，係萬丹新人嘅，都我哋講啊，寫赤山嘅小赤山啊，寫赤山嘅，啊嗰時節我用我對佢上戰啊。因為嗰時節拄好汛期，做太水嘅時候，都用嘢嚟落太咩，做太水嘅時候，嗰邊嘅河壩嗰冇辦法啦，嗰然後邊個嚟個簡單，那時所採規法，對我對教育啊，嗰理工入邊嘅河壩有辦法啦，過唔來，都對嘅萬丹新人嘅邊過來，啊嗰時節我客莊談多少先，都講哎呦，嘅好多年啊。聽講我對佢哋表落喎，我同人哋咩嚟喎？哦，啊佢就話教用架身，講人哋帶邊落去。啊，講人帶安多年去到萬丹嘅，咪嗰同人行人咧。啊人啊講啊，好多年啊講啊要同人聽書啊，哦，邊題嘅地圖啊，哦，要同人哋調先人哋用架身咯，搞個戲哦。啊人哋吃唔創嘢要架身要冇架身咯，哦，跟住人講啊咁喎，人哋講咩嘅辦法，古所以人咩嘅方法，都講。我哋客家咩地圖有個銅號咩，係銅號咩啊，都擺做工嘅做工擺嘅銅號咩。個我哋啲同事啊，都改一地圖嚟，哦，都右邊啊，比如講啊銀川潭啊，都變咗銀塘川啊嚟啦，嚇。其實我嗰度面農啊，嗰度客莊嗰度啊，都係嚟，哦。嗰嚟消息傳下去，睇下啲客人都一幾同一幾人講，個連夜暗部條改到人睇下啲上班話都貴嘅。啊！嗰時人因為咩啦講，一家人吃到一家人啦，啊！你故事上嚟落去啦。故事其實伊咧注意過時間，唔單止形成了日後綠島嘅形成，但是伊嘛改變咧，可能我哋南部綠島嘅客家人喺同學嗰邊有一啲無窮嘅想法。休息一下哦，等下我哋埋嗰度個精彩故事哦。歡迎過來，復起來。上台節目我哋阿金先生同人講，注意過時間以後對我哋南部嘅行業嘅一種影響。我請問一下阿金先生，從注意過時間我哋頭都講我哋南部行業打烊啊嘛嗬，咁打烊以後呢，有乜嘅產生乜嘅事情冇路有乜嘅影響咯？頭都有講到嘅，其實打烊係咩都咁簡單啊，都開始人講童話故事用嘅個幸福快樂嘅嘢嚟啦，冇咁簡單啦嗬。嗰時打烊嘅時間因為犧牲幾多人，唔管好多人係行人啦嚇。啊，嗰時節清朝都為到講有一家將我哋一條行人，嗰時候都有我哋去嘅廟嚇，都做得擺我哋一條犧牲嘅一條烈士嚇，一條祖先，嗰度都有很多景觀人看到忠義祠，嗰時節是喊做忠義亭啦。哦，啊忠義亭唔但是有金鳳人嘅那個做工牌嗰條哦，都為一敗真正犧牲嘅做工牌。啊，也還有儂擺對我哋客家有幫助嘅一個觀念，我哋咪有擺啦。還有一個佢創業嘅都講啊，萬歲啊，萬歲牌啊，萬歲牌咪有有個供奉啦。
用来用来讲一个万岁牌啦。你看，因为陆队的军队出去上战啊，要师出有名啊。哦，咁么如果嗰個做法，要做法嘅哦，嗰時候因為有安排一個萬歲牌啲啊地方，禮拜要出去上戰嘅時間，你話搶萬歲牌出來。可是也要因為迄個就清朝，如果講我哋愛賞識有功的義民，嚇，嗰時其實一定會有一個聖旨下來，嚇，我哋講個萬歲牌。嗰時也萬歲牌唔係講送下來以後，我哋都可以俾我萬人落下，嗰可能我哋咧總議庭，嚇，理應馬把呀萬歲牌去講喺上面去。嗰時我哋其實我哋而家常常嘛會有嗰種春秋兩季嘛，我聽我哋咧總議庭，嚇去祭拜我哋當初對保護我哋咧鄉土有功嘅嗰種我哋先民。可是問題係好多有啲怪怪嘅事情，你講，其實可能其實南從台南下來嘅主要嘅部隊安多年咧，我哋雖然講同我哋有13太壯，但是其實我哋人嘛冇安多啊，所以我哋一擺戰役地方，我哋行業會打贏咯。其實打贏有幾個原因啊，我即家裡面啊，因為當然是第一個都主要嘅軍隊其實伊冇安團結啦，伊也有種族前族兩派。哦，伊本身都有強烈嘅鬥爭。哦啊，第二個時節，清朝嘅軍隊已經上來嘅。哦，對嘅應該是對鹿兒門嘅下來啦。哦，對台南嘅下來。哦，啊都開始都所夾嘢嘅條主要嘅軍隊，啊可以都腹背受敵嘅，條後背有清朝嘅邊咧。條前有客家莊地嘅抵抗嘅，嗰所以都軍心翻身啦。我一睇嘅啦，啊天嘢都客人同當時族群冇嘛共用，族群睇嘅客家本身都有學功夫打拳嘅，學拳條啦，啊平常都有習武嘅習慣嘅，啊還有一個最重要嘅原因就客家有保險嘅制度啦，有喪費啊，嗰所客莊上戰嘅時間，如果講有發生問題啊，碌下本人家生嘢。我有種族嘅團員天數學太耐啦，唔可以有問題。如果說我係開玩笑講，有很多保險嘛，啊以為有保險都干表啊，也是當時族群冇嘅啦，嗰種係咩講因為一個制度應該係有我哋咪用喪費係全台灣最多嘅喪費，一種制度也屬到比如講老有所養，幼有所長啦，一個幾好嘅制度啦，嗰種行業佢團結埋一個原因，嗰種係。歸納起就差唔多有3個原因，都造成一排做得打贏嘅原因。我哋以前談到喪費啊，太不如講，我哋以前嗰啲唐山嘅時節，可能我哋都會10錢啊、10人啊，天頓喪費，來台灣攞啲喪費，可能嗰度淡定嘅啦，嗰度來台灣嘅時節，有啲地方可以請工作，有啲地方可以暫時揾一啲可以喺嘅地方，但是冇想到講，其實喪費喺我哋打仗嘅時節，變成講，你這個路。幫我同我哋南電都講，即個路買你去打仗咯，人生意呢，人要培養，我哋喪費會同負責。可是對於我哋前線作戰嘅嗰度南電來講嘅話，伊都冇乜後顧之憂嘅呀。嗰時候你變成伊可能比嗰度其實作戰好容易來講嘅話，伊都因為講，我哋後輩，我如果見面戰士嘅睇，我哋戰場後面至少我要培養嘅生意呢，一定會有人去照顧。因為冇想到喪費其實嗰時。變成一個最重要的支持的力量嚟吼。咁你話都等於講，我哋要被打贏，係咪我哋南部行業從此都過幸福快樂的生活？嘛咩人嚟講啊？如果咩問題啦，係其實係有一200-300年咯，咩冇咁簡單，因為台灣嘅時節戰亂啦，人講3年14年5年一睇翻未哦？唔過客莊因為我哋組織了一個7樣以後都睇到我哋講呀。有一個從雙批評的組織，雙批評的組織變到我平常都保護家人嘅，當然也都係後輩面也因為有條客人嘛唔咩講幾好啦，嘛你有一個機會，下擺會看到嗰個保人數咩，會請可能人麻煩，嗰個可能人動興啦，嗰時其實就係像我哋主頭嗰時人講，可能我哋3年一擺，或是5年一擺，佢像我哋民謠吼10多以後，係咪有乜個時間都開始改變咗我哋南部行業嘅一種生態環境，無論講變成我哋7樣，變成我哋更加看到綠隊咯。嗰時就故事是安尼咯，我因為是7樣嘅時間咯，變咗雙批評嘅，
当然，唔免讲啊，注意几迄个历史含做注意几时间啦。后尾面唔免讲啊，都抢嘢嘅时間都冇嘅啊。如果3年、4年、5年一睇翻嘅嗬，我還有經過五福神之亂，五福神之亂啊，五福神之亂還有都變啊美濃有對嘅規矩，也有歷史嘅18關係嗬。啊，過來都最重要都林爽文事件啦，1786年林爽文事件，因為林爽文事件黑藏嘅公路有個睇，哦，我嗰時節都清朝都有辦一個義民，哦，我說嗰時節陸隊嗰時節本來是很多七樣啦，嗰時節同林爽文事件嘅時間讓改名喊做陸隊，哦，當然也是歷史有記載啦，哦，弄擺一7、80年、5、60年啦，因5、60年之間，喺咩七樣都改陸隊嘅冇問題啦，哦，不過以歷史來看。應該是對1786年的林爽文事件，讓正式體白有陸隊一個名詞出現啦。嗰時唔錯都前頭講到係林爽文事件，其實喺我哋台灣民變3大民變裏邊最有名嘅一個，同時伊嘛牽涉的範圍係最大嘅民變。但是林爽文事件，幾時嘅林爽文有打動我哋南部啊？是當然是冇啦嚇，因為林爽文本來係彰化人啊，哦彰化人啊伊就係台理。更加都推動，也講到幾神奇啊！講台灣嘅其他民變啦，睇戲嘅全部種族人，冇一個前族嘅哦，全部種族人啦，嗰時節伊冇打南部啦，嗰時節是分南北兩路，北路軍路林爽文，南路軍還有一個睇戲嘅，一睇戲乜人咧？伊喺啲亞里國，嗱你更加里國，係做總太田。漢人拼是屯總太田拼，冇屯林爽文拼啦。嗰時嘅林爽文很容易認識係總太田嘅咯。其實兩個係根本都冇熟識啊。因為講，因為故事是講啊，兩個人聯合起來，我媽媽是講啊，兩個人聯合起來啦，兩個人叫我失焦。其實是為咗故事性啦，吼，其實按照歷史來講啊，口供啊，吼，嘅林爽文本作到時節啦，吼，伊講伊根本都冇識總太田啦，伊全部。南部台南以南的，台南以南嘛，所有的廢事情全部送本總太田的。嗰時漢人正式屯拼是屯總太田拼啦。嗰時其實我能講阿里講嘅總太田，那係真係伊個南路軍嘅嘅部分。嗰時我哋呢南部漢人對嘅路我哋總太田。嗰時我哋對總太田嘅時節，從現場來講，我哋第一版文獻上面出現到陸隊係意味講，我哋聽我哋總一田開始。誓師，而且開始出發，而且開始以步向迷途落去同我哋嘅總太田上戰。咁幾時我哋陸隊嘅嗰種通人嘅情形，睇有很用嘅一種情形。黑藏通人哦，一般來講，我哋漢人是，唔係講漢人啊，清朝嗰個16歲都算成年嘅啦，成丁啦，16歲都開始做兵嘅。嗰個16歲以上嘅全部都通人。嗰時嘅雙批兵嚟講1800人嘅，其實當然雙批兵本身都有準備啦，過來又有增加，唔過嗰時節啲我哋講嘅審查員啊，都出現喺度，本來7樣裏邊有個審查員，嗰時審查員都出現喺度，都存到6個人，因為6個人本身同軍隊嗰啲槍啊，嗰時有啲人都話咁我都改咗陸隊，伊講個陸隊有咩同兵人嗰槍咧？嗰個人因為喊咗陸隊啦，是後尾人是通安尼講啦。嗰時都變成講，其實唔係同嘅正規嘅講我哋嘅軍隊強下，嗰時把改成一啲引頭嗰槍陸隊，但是睇得出來嘛係出現啲軍事嘅一啲機構。咁嗰時就同總太田打贏以後，總統黨其實現在已經有講到，其實清朝對我哋有乜嘅我講獎勵嘛，還是嗰時節。有啊，都本來你嘅派做義民嘅，其實漢人啊，佢隨過啦，出錢出力啦，讓得到一個派啊，唔當地好多人啊，講啊，嗰時節義民咪搶漢人咯，平埔族嘛有哦，還有好多人咯，比如講嘅假義，頭擺假義很多祖羅，都祖山羅列嘅名嘅因為嗰時節林爽文伊來到消滅佢哋。打嘅假義時節假義成大義，因為假義人千名古拼命書文一個上場，
这上强本嘅书法规划啊，林爽文一大门里面啊，故说清朝嘅时阵都为到嘉奖主路嘅人哦，书上有功啊。嗰時候就改個名喊做嘉義啦，嗰時候嘉義嘅體名係嚟嘅。啊，平埔族嘛有哦，平埔族得到嘅是有兩體領地啊，像客人喎。啊，唔過得到一個牌啊，都捧頭啦，嗰個客人都得到一個牌，都個捧頭。啊，因為林爽文事件過後，客人又被頭牌個捧頭，都發生一條惡霸事情嗰度嘅，都欺負好多人，嗰時後輩都幾多。我哋講黑狀去糟蹋一個好多年嘅存在嘅故事，都係嚟發生嘅。嗰時嗰時嘅林爽文事件，其實對我哋台灣嗰時嘅所有聽到林爽文事件嘅族群都有獎賞。呢啲事件可以改變呢啲族群嘅歷史。休息一下，我哋行下度埋嗰度，好精彩故事哦。歡迎過來，福起來！上台節目，我哋阿金先生同人講林爽文事件對我哋南部客家人嘅一啲影響。啊，想問一下阿金先生，從幾時前我哋南部六隊啦，嚇，幾時有六隊嘅嘛？面對係狀態田，嚇，唔係林爽文本人。咁狀態田幾時前能打我哋客人嚇，有打我哋屏東幾時其他地方？其實佢喺南部有打到啦，打到嘅台南府嘅，哦，啊，嗰時節啲我哋高雄屏東也提起哦，但個太個有名嘅都美濃有一個戰爭，哦，嗰時節還有因為有一個故事，都講啊有看到有天堂有覆滅嘅人啊，哦，拿阮島嘅因素啊，哦，死嘅幾多好多人，哦，啊，嗰時候ยังอยู่มีหนูอยู่嘅廟都為到一個事件嚟敬拜，喊做德勝宮。哦，德勝宮嘅廟嘅由來都一個由來啦。哦，嗰時時節，一時節上戰對地圖嚟看，更加全部係差唔多，我哋更加你講嘅延山公路啦，哦，南灘啦，哦，還有美濃之戰，哦，嗰度全部對住燕雲山去打嘅，嗰時候打到我哋平地一片台啦。因為影響嘅時節，慢慢打我親人啊，都一開個島，啊，過嚟都打我冇來嘢咩，都大家要熟悉一樣，走唔得去咧，都想我坐船嚟走，因為走我到茶上現存嘅，上海弄種一個洗船嚟啊，都調走。啊，唔過嘅時節本清朝人啲嘅消息，嗰時候本啲嘅制度，啲嘅族道義都啲嘅現存嘅養料嘅族道義，嗰時節係我哋咧清朝政府軍入省來都扭到伊。佢幾時節清朝係乜人來統應該來派兵，冇到統領兵來扭到嘅狀態田咧。哦，嗰時節有一個最大粒嘅將軍啊，都係能夠睇起嘅啊，都經常我哋看電視有看到嘅嚇，都延禧攻略有看到嘅嚇，都福康案啊，福康案。嗰時節福康案嗰時節都做最大嘅指揮官。哦，啊，嗰時節就捉到嘅林爽文，哦，啊，都嗰時節都啊，因為一個事件，茶上嘅有一個八公廟，都喊做福安宮，啊，福安宮是全台灣最大嘅八公廟哦，哦，啊，唔過嗰時節唔係喊做福安宮啦，嗰時節係有是拜八公廟做，聽講係荷蘭時代都有拜嘅，一直到嘉慶皇帝嘅時節，嘉慶皇帝嘅時節就為到紀念福康案。啊，因為伊同一個地方有關係，啊，當然地方官司當然都拍馬屁咩，哦，如果啊當然好啊，哦，都改喊做福安廟，嗰個更加也喊做福安宮，我冇乜嘢福八公廟起亞安太監咯，
一个故事安尼感觉是安尼落来啦。是啊，也要伊啲福安宫啊吼，伊即个北宫庙话嘛，喺讲伊即个喺啲有灌木嘅带灌木嘅北宫庙，吼，免人哋路上看到嗰種西北宮廟，伊喺有啲有灌制嘅嗰種北宮廟。可是我原來喺也福安喺同我哋啲富康啊喺有關係嘅。咁從即個本身，我哋頭都係講啊，我哋對我哋主義歸時間，吼，對我哋連上門時間，其實我哋講嘅國土啊，吼，都係對我哋客家人嘅國土。來講一件歷史事件，佢當初來挖一件也要漫畫時間嘛，係用人哋客人嘅國土來講一件事件。當初怎麼想要用人嘅國土來講一件事情？其實因為本身當然都有講嘅，我係本身係客家人啊，當然係用客家嘅角度來講。啊，不過因為一個牽涉到幾敏感嘅族群嘅問題啊。我說天師局嘛唔敢做咩吼，我講啊，不如好多年紀啦吼，人講嘅影響啊，人講嘅犯罪吼，會出事情。啊，不過咪一時間是歷史有歷史嘅角度啦，客人嘅時間是別無選擇，伊冇辦法選擇啦，哦，因為人哋人少，啊，體力環境條件好都冇好多年好啦，啊，其實好多年可以消滅人哋，嗰時候人哋冇辦法對我屯嘅清朝強下。其實慢慢有乜嘅有保衛國家啦，忠君愛國嘅觀念，其實冇啦。其實全部族群觀念，平埔族嘅人都對平埔族，客人都對客人，連荷蘭之家都有種族嘅福利同前族嘅福利，連之家分屬歸前族嘅。啊，嗰時候嘅時間像有族群嘅條件啊，族群嘅文化冇國家嘅文化啦。嗰時候係對於。我哋講歸類啦，都歸類嘅事情是歷史條件下嘅歷史嘅悲劇啊。嗰時嘅時間，農業嚟講，其實也係幾簡單，攞佢哋族群嘅問題，冇太多講我哋客人怎麼去變政府啦，冇咗客人怎麼要唔同好多人強化，其實亦都其實即係我哋當初唐山來台灣嘅時間，我哋啲先民可以傾嘅睇屏東平原，可以傾嘅研究，得到一啲安好天然嘅時間。但我哋會想到講，其實我哋一塊天啊，唔好安尼隨隨便便都俾人拿走。可是我哋一啲幾簡單嘅保障、美圖嘅一啲觀念，可是我哋開始對注意嗰時間，好同我哋連上門時間，喺度熱喺嗰度睇睇冷上嘅時間裏邊，其實幾單純嘅，我哋攞保住我哋嘅鄉土，我哋保護我哋嘅人民，都係按單純嘅想法。冇錯，我所講，因為族群嘅問題啊，也清朝也啲。台灣一個所在啊，佢侵犯管理，來台灣管理嘅官員啊，全部我爸爸啊，所以講做官清廉啊，十分榜樣嘅嚇。你講喺台灣全部有錢後面都全部滅啦嚇。嗰個一個地方冇人會答嘅啦。啊個族群都為到族群即刻生存嘅條件，啊客人啥呢？萬人打硬都抵抗啊！唔管係好多人係乜嘅平埔族，係乜嘅人，甚至後輩係有對日本人咯，唔係對。好多年咯，嗰時幾度歷史學家都講啊，農敗時期我講，客家是如果是為到自家嘅利益啦，其實嗰時節所有族群全部為到自家利益，嗰時節冇國家嘅觀念啦，真正有國家觀念是日本時代。喺台灣嗰時節所有嘅族群全部都搶有族群嘅觀念，冇國家嘅觀念啦。我來到台灣本來都第一成發嘛，因為想來也開墾嘅，也邊都冇希望受到政府管理啊。萬一跌跌落嚟啊，因為你係個糟蹋係啦。當然我哋客家都唔係信用化咧啊，咁我哋用人都硬頸咯，啊，精神化嚟咯。咁你幾時覺得下三浦漫畫時間，好，你講出嚟做嘅國本嘅時間，你即係喺故事嘅取材上面，你係用嚟去呈現你嘅嗰種。客家嘅同其他族群嘅一種關係，其實喺拓嗰種題材嘅時候，唔會先整用嘅題材開始俾我哋用嘅漫畫嚟。當然漫畫書唔係真實啦，要看真實會更無聊啦，我看螞蟻啊，都變得看紀錄片嘅用嘅。我說漫畫底部會有條加油添醋嘅部分啦，唔過係有一個立場都講啊，漫畫家都從天然嘅多樣用嘅。有一個立場，都講係希望呈現某個東西俾觀眾朋友看。啊，我嘅角度都講啊，頭講嘅客家嘅世界，唔管講客家好咯，全部都是為咗族群生存下嘅立場。
这时节都清朝也本身有一种分化族群的观念，无希望能团结的。这团结假如要统治，快统治的。我说尽量用个俺能讲客观的立场来发一个漫画啦，希望一个历史的问题永远唔好再产生啦。其实冇唔错啦，因为佢种一个地方一乱啊，其实你也好统治啊。因为你都唔会团结方来教，你注意的可能清朝的政府的概念，佢种你一乱的话，你用这个人的内斗，人家讲内斗，这个人的斗这个人，可是其实在台湾，我相信对清朝来讲的话，其实你一乱也好啊，反正都可以赎税，都可以的。但是对你的多方人民来讲的话，其实遇到最单纯的东西，如果俺要保护俺的这个一块土地，俺的这个先民可以垦出来一块土地。咁你其实是把个漫画是处于讲，俺哋对俺的客人的角度，用族群的角度来讲的话，咁种漫画冇有鬼神奇的东西啊，咁鬼神奇的东西，用嚟去容易按严肃的一个话题地方咯。其实呢，散布漫画书因为历史的漫画，尤其是上战一百路全部南面人的我说我有加一个原先的题材里边都有加三个女主角女主角不过三个女主角全部跟人讲悲剧都去本漫画书注意开时间都女主角都死的二部曲林松文时间女主角失踪，三部曲三位主角不见地方是因为按讲有人问讲用按费心咯，安尼客庄嘅富人家全部后背面无好下床咯，讲这时节上战对富人家同生意是最最高的啦。不过这时节慢慢抢人客人有一条关于感人的故事，火罗马有我说第二部曲都林松文事件时间很多。一个副标题，他们说义薄云天如果客人有客人的义气，好多人嘛有好多人的义气。在个太时代的环境下，族群就显得无穷用的路来行啦，有不得已的苦衷啦，我主要是要按嚟去分批来讲。这种一开始我就有讲把10年来把个散布漫画，这10年係对开始寻资料。开始还是讲对开始畫題部漫畫開始的也10年係安尼，很用嘅睇會去分批時間嘅咯。都有300人嘅推創業嘅3梯時間嘅，第一個都6隊嘅成立嘅都7樣都注意幾時間，嗰個6隊嘅證明都用喊做6隊咯，都連送時間，還有移民一個排便嘅第三都6隊嘅實施吧，都話EV時間，EV時間時間6隊嘅一個組織都冇嘅。多300人我說還是用一個方式來安排台灣300人喺一塊土地地位發生嘅幾多大大小小嘅事件，像頭先我哋講嘅朱一基事件，還有我哋林松文事件，形成我哋後來南部客家人變成更加嘅6隊。頭先我哋先頭有講到其實我哋6隊喺亞美戰爭地位嘛發現咗一個幾大嘅事情。下一期節目地位，我專門講我哋亞美戰爭。我哋今日感謝阿金先生來到我哋現場同我哋分享很多精彩故事。多謝主持人，還有各位觀眾朋友，有機會要同大家介紹亞美戰爭，我哋客人同亞美戰爭地中扮演嘅角色。多謝。休息一下大家聽下我哋先生來，運動運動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大家好，我係永權。今日我教大家係用面派用嘅米作布請嘅用嘅米作布就可以做運動像輕易咧，平常時可以用到嘅，還是冇用到嘅米作布同埋做運動，像大家放起來，同埋做運動嘅更加嚟做一啲舒緩嘅暖身，來做一個八八的動作，低背、腦背、低背、
脑杯，看清楚的无？我的数完118，好，安尼拿放起来，同面就杯拿放起来，底杯、脑杯、底杯、脑杯，好，数两只数来伸出来，来做底杯、脑杯。来捞眼前呢，底脑杯捞上去，捞下来，再上去，捞下来。好，跟加来挖一个白，伫前面加你的伫前面行4步，好来1、2、3、4，好，伫后边行4步，好，加上的数，伫后边。平常看电视可以拿米做布来运动哦。好，也可以帮个手呢，搞个灵活手腕的一个运动。伫后背。好，接下來將打開來，黑空來，腳打開來，黑空來，腕片打開來，黑空來，打開來，黑空來。好，再一擺。先看下你的腳。好，加上手握拳，腕片，好，下一个动作像擦窗户用的上面出，好下面出，好感觉画一个英文字母的 G， 好上面出，下面出。你可以贴窗户前面。好，边出窗户边运动哦。加上个臀部，用的是符码画一个英文字母的 G， 上面、下面、上面、下面，再上面下骨下去，下面上。下，上面画亮的，下面画亮的，你的师傅左右摇摆都可以。1、2，弯下边，上面。下面，
好，那第前面开始哦，好，第前面行，后背行4步，从动作连贯方来，用只手伸出来，我把一个8。底下準備揾動作嘅哦，好做踏並步bắt眼前呢，揾片，請屯先生同下做哦。準備揾動作，上面下面，我師傅阿騰嚟搖空來，要上嘅動作平常時睇錄卡，有限嘅時間就可以做哦。好，揾動作前面四步後背四步，啊，能睇嘅動作記得了冇？準備揾動作嘅哦。好，旁邊踏並bắt眼前呢。上下開始準備哦，上下再複習一擺哦，第前面行。準備開始前面四步後背四步，踏並步左前。呀，動作個簡單嘛，個好記哦。啊，準備揾動作上下上下。今日教上嘅動作能記得了冇？平常時呢有時間看電視仲可以一下練哦。
是流汗的吼。好，慢慢的过来，吸气，调气，吸气，调气。好，来慢慢的同个手来做一个全身，你的左片、右片，慢慢的用下来。今日动作记得了吗？好，好好运动，俺们下摆弄来了。